分卷評核啦。咁我哋有中一嘅課後功課輔導班嘅咁呢個就唔係淨係數學嘅，即係總之個學校裏面發覺啲同學咧，即係交功課都好甩漏嘅，即係我哋真係有好多呢啲 case 即係直頭係欠交功課屢欠不改通知完間個小朋友都係即係 habitually 嘅欠咁其實佢就要自動嘅功課輔導班㗎咁會有啲導師輪流當值去真係睇住個小朋友係期望佢完成嗰啲功課，咁其實變咗個功課就擺喺學校做咁樣即係真係韞住一段時間咁我哋有數學提升班嘅咁點解講埋英文咧？咁其實呢個就即係學校喺即係中文同埋英文度擺啲資源咁我哋真係會有啲即係資源咧，俾咗啲嘅舊生或者係一啲嘅畢業生有啲係可能係外間嘅團體咧，請啲導師翻嚟去教咁希望嘅喺個 jury 嗰度做好啲咧，真係做喺保底嗰度可以落啲功夫啦有個系統練習係咩咧？就即係開頭我哋做呢個學校都會覺得係咪即係網上即係同學即係 hard copy 都唔交即係期望佢翻屋企就用電腦就做功課咩？都唔係做功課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即係傳統嚟嘅，即係真係會有啲公開試嘅班裏邊咧，就即係幫佢係放即係開放咗禮堂就輪流每一科咧就俾啲題目去操練就係可能係縮收曬啲係即係 A1 part 嗰啲題目咧，就真係咁操佢，即係希望嗰度攞啲分咧，跟住係即係期望佢哋合格啦咁樣。頭先提過資材課程咁樣，咁我哋有啲 core assignment assessment 嘅即係所謂 core 嗰啲咧，其實我哋係不斷咁提醒、不斷咁滲入、不斷咁樣強化啲咧，即係嗰啲好根礎、好基礎嘅知識咧，即係希望佢哋會係有機會即係到真正考試嘅時候答得到啦。我哋有重考機制嘅，即係真係其實呢個唔止重考，即係真係會重考咁樣。咁呢個教務主任真係好辛苦，即係捉嗰啲學生嚟重考。其實呢個都討論緊有冇意義，因為其實嗰班積犯咧，其實因為兩邊都係佢哋咁物資嗰度又講多啲啦，我哋會有同啲頭先講過啦，A、B 班咁其實嗰邊就係 C class 嘅，咁嗰啲就真係即係好啲嘅，即係啲學生會係可能係可以正常咁去上個堂兼且係可以學習得好啲有多啲學習動機嘅咁我哋個係做過一啲嘅即係啲 C program 或者係即係同考評局合作一啲嘅有啲嘅喺我哋學校咧3A 班咧，咁呢個就做嗰個套裝嘅一個關於 SWOT 嘅啲探究式嘅問題咁真係會交咗一個嘅堂節咧，咁就有即係呢啲嘅同事嚟睇我堂啦，咁咪去即係同 3A 班去做一啲，咁而且即係好公道嘅，咁樣問翻啲學生，咁 interview 嗰度即係我都唔喺度嘅，同啲學生傾翻佢學啲咩攞翻啲 feedback 咁係有個 test 嘅，咁呢啲佢哋要做翻嘅，最後俾個堂，咁就唔係咁 straightforward 嘅，叫佢俾咗佢要直畫翻條線啦，咁呢啲係即係EDB 度睇過。咁會即係喺啲好嘅班度做，咁之前有個 proposal 你可以，咁真係好即係好正規啲教學法點樣做咁所以你見到先至有一個星期有5日嘅堂可以做啦。咁我哋又有 IQ 班奧數班咁樣，咁應該係俾啲即係我哋 target 咗啲好嘅班嘅同學去做領袖課程咁我哋學校都會參加啲數學比賽咁就參加啲咩 project 我就開唔開到先，我哋做過呢個有趣嘅就咁啲學生要 present 翻，因為我哋中3咧，其實真係有個 project 咧係所有老師都要落水嘅咁不過佢唔係一定要帶數學科題目，佢可能帶啲社會通識科題目咁我同我啲數學科同事講話，即係橫掂都要帶 project 㗎啦，你不如一體成變，自己係咪都要帶㗎啦，不如帶數學咁所以都有3、4組同學會即係老師會去帶做數學科。咁啲學生要 present，我哋真係喺成績表度有個 grade 要俾翻佢攞 A、B、C、D 跟住我哋有做個 STEM project 咁我哋因為喺香港東區，咁所以咧佢有個叫達文東密碼咁即係研究下做啲統計睇下，即係東區嗰啲嘅即係嗰啲嘅 recreational complex 俾啲學生啲活動夠唔夠咁嗰啲學生去做啦呢個分佈。咁 OK 其實啲學生即係如果參加得呢啲，其實都係揀過老實講，同埋都係覺得佢即係多啲動機做得好啲。咁 Math Reading 我哋都即係都有參加啦，叫讀個數學比賽。咁我哋做呢啲啦，10萬個睇書，寫下
我哋有校內嘅數學比賽啦。咁另外喺嗰個嘅 Math Pool 上邊咧，咁我哋又做一個即係真係抽嚟食呢個校會裏邊喺中二、中三同埋中一、2、3咧，我哋就抽咗大概35位同學咧喺呢一個聖誕節啱啱上年就做咗一個叫做即係抽嚟食嘅數學課程咁樣。咁我哋相信就係學生有啲能力係譬如 above average 嘅就可以㗎啦。咁佢有啲創意嘅，咁佢會有 task ability嘅，咁我哋就揀啲堂出嚟答嘅。咁即係做。咁我哋就做呢3個課題啦。咁佢覺得哇，中一、2、3掂唔掂㗎咁樣？咁即係圓柱體同圓錐體啦。咁我寫咗啲叫做即係空間視覺化啦，同埋 Frankenstein咁樣。咁我覺得個效果係幾好嘅喎嚇。同埋學生其實如果你俾翻即係翻嚟做翻即係書本題目，咁佢本細個無端端聖誕節翻嚟啫咁樣，咁會覺得係OK， 即係有啲 difference 嘅。咁覺得有啲特別嘅題目咧，咁嗰啲係呢35位係即係初中裏邊係覺得最好。咁我即係有啲同事都會問。咁你點解同級？咁你又即係夾埋得唔得咁樣？即係其實我就深信咧，佢有啲數學能力咧，即係除非啲係好深嘅數學知識嘅啫。如果唔係咧，應該有啲共同嘅嘢咧，即係其實涉及嘅嘢係頭先嘅可能啲不思明嚟嘅啫。除此之外咧，即係所謂冇乜一啲所謂咁前置嘅知識咧，佢哋可以喺嗰個即係喺數學之後方面係睇得出嚟。嗱，呢個我係同一啲即係點揀咧，佢講多少少啦。咁呢個我做嘅，咁我請啲學生咁樣講。嗰陣時嗰陣時係小6升中1，嗰陣時我12月已經開始嘛，咁即係話我10月、11月咧已經係做 selection 啦。咁即係其實嗰個學生如果係小6咧升上咧，佢得2個月經驗嘅啫喎，基本上佢都唔係個 form 1，佢係一個小6嘅。嗱咁點樣咧？我就同佢講話原本咧有個桶嘅，嗰個桶咧就係圓柱體，咁有啲水咧就喺度，咁倒出嚟嘅時間咧，如果係咁講填啲水落去填滿佢嗰時候咧，你可唔可以畫翻個圖？咁小學就唔會陌生嘅，因為咧佢好多嘅行程圖咧都會睇翻嗰啲，咁佢會畫多個直線嘅，因為佢係即係 uniform 啊嘛，咁一路倒上咪即係 uniform 去上升咯，填滿個水桶咁樣。咁我嗱而家阿 Sir 車咧益多啦，咁益多咁嘅樣喎，咁同樣地咧，即當然我假設倒個下係一樣嘅或者一樣咁嘅時間咁樣。咁如果填滿翻佢咧，咁佢知道益多呢個中間係凹咗啊嘛，咁所以咧呢個係學生畫嘅，佢識得畫到咧呢度咧即係有3節縮嗰隻。咁我覺得其實都幾叻啦，即係個小6嘅學生嚟講佢係form 1，不過嗰時就係翻咗學兩3個月嘅啫咁樣。咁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嘅情況，做一個事例。咁佢自己畫翻出嚟。一啲學生上堂嘅情況啦，咁先生真係課嗰度我做過一啲就係即係有隻即係點樣去揾個 shortest distance 即係上到最高，其實即係 flatten out 之後咧，其實你畫翻條線咁樣啊。咁其實呢個好多學生做。咁我會俾佢哋 present 翻下自己咁同埋就即係梗係捉埋考出嚟，即係睇下喂你啲學生係點樣教啊，同埋都係叫個廣大嘅 teacher consultant 嚟俾啲意見啊，因為佢會見到知有學生嘅 case 多，咁呢啲學生做多數嘅情況，咁我會俾翻學生做一個 evaluation 啊。咁最後尾，如果你話即係有啲咩困難做到，咁我問自己係4個問題嘅，即係第一就係老師你想唔想做？肯唔肯做？學生參加班咧就想唔想去做，同埋因為啲時間係喺聖誕節咁樣翻嚟，即係我哋課學咧，其實你諗下，即係成間學校都有到重考啊，又捉學生啊，老公覺得樓嗰啲又有班咁樣，即係其實真係啲學生係都好忙嘅。咁剩翻叻啲嗰啲根本上可能就係要做下自己嘢咁樣，即係唯有聖誕節收個檔期咁樣，咁又唔介意翻嚟。咁其實即係啲老師要付出，學生要付出。咁就即係。啲即係點樣嘅成功啊？咪都係3樣咯，學校嘅老師啊、家長，因為我哋嘅學校都同啲家長好緊密聯繫，好多家長會先提過啦。咁都係即係要投入啦，願意放出時間啊咁樣啊。咁即係對拔尖報底裏邊嘅都係即係呢個情意鋪墊咧，其實即係學校好注重嘅嚇。咁我哋個 counselling team 係好強大嘅嚇，有10幾個老師。咁即係無論喺課程啊、一啲嘅評核方案啊，同埋一啲輔助活動，都會做好多俾學生。咁數學科成日都會係，即係我哋 A、B 班嘅題目做一樣格式咧，佢會有啲英文嘅題目㗎。因為即係可能都應付嗰個即係 MOI 咁，跟住就即係嚟緊都帶頭嘅好多時都係數學科同科學科啦咁樣。咁會即係學校都規定，可能喺 A、B 班咧有一少少。